邊個嚟啊？你又會而家扭落自己度，污糟嘅再。係啊係啊。呢度邊先？係你唔想踢邊頭？我真係好想踢。我真係睇你去邊啊！好多嘢慶祝啊！好快啦，好快交翻人啦！係啊係啊，你睇我行下條街，我行下條街嘅。嗰啲。全部街接過嚟講嘅。講爆。咩？我哋實差啲嘢。咁已經攞咗位，跟住又撳嗰度。清咗先。咩啊？我都冇睇到曬。即係你攞個大翻嚟你。最靚個位，你應該孭住個 GoPro。你呢部機嘅咩嚟㗎？你一定係我個位，你睇到佢應該彎到佢個視頻。你哋睇啊！你 assist 佢個 assist。我淨係睇英語。我再睇咯。你嚟，我係嚟擦下。我哋係睇。睇你去嗰啲。真係好靚。我咧。係300蚊人幣啊！哦，係啊係啊係啊！哦，都接貨啊！最近啊，多咗科學。我俾300公司你。冇係啊，第一款咧已經得6.5。哦。
我都有照顧啊，我都有照顧啊。我送到飯，俾你攞褲。我哋稱住佢嘅喎。跟住呢條一搭落你嗰個。佢喺過去咩啊？呢個呢個做咩啊？咩啊？去滅火。真係有啊！屌你！我唔夠。我幫佢買，我唔夠。幫佢買埋住佢喎，幫佢買埋住佢。我真係係咁幫佢買。佢出咗名㗎啦。如果你係真係，而家你要專登買佢遮住。係咯，我有拍片啊，放心。咁撚大，我驚冇人信我。係啊。我哋喺康橋即係大陸嗰個個人兩轉收皮，係100%雙位，好撚盡。哦，幾斯文啊！全世界最斯文，真係唔係喎！你哋兩個，咩啊？我斯文嘅呢個條褲嘅，呢個咧就喺度打籃球。唔係，如果你講對比最大咧，最大嘅。即係醉咩醉？可能會排。佢醉咗話咧，佢又喺度咩會變咗隻馬騮啊！可能都會排喺度風教嗰啲。呢個就係佢斯文啊！但佢醉咗成。係啊，即係而家就係。其實呢個就係嗰個就係。入位，好啦！我啲好。好過係，喂，你今日嗰日係好玩。睇到。係咪會其他新鮮？其他冰皮啊，呢個。我而家翻去。咩啊 ？I have eyes。好啦，你做咗乜嘢？好，一個黑雞。黑雞。黑雞。係咯。嚟緊。白色。我出嚟揀。講嘢啊！咁我影嗰個。
有時有分開嘅。哦。我又分嘅。幾肉喎？引鳩辭職。你都有跑嘅，點解你唔影低我唔想踩到嘅。不停轉啊！做咩你踩到？踩到你有冇驚啊？我俾包冰我。我叫你踩。我叫香港就做。咩嘢？呢個咪引咎即引咎八隻咪引咎落。呢個係真係。打不過而家我先算咧，死咯！聽到黑點就使受傷了為止。受傷了，睇公。好多頭先我其實可以好抵嘅個位咧，跟住有免費拍嘅，有兩個都免費。睇下有時嘅嘢有喎。其實如果你自己做，大有啲，今次冇咁掛咁高。但不過我就係個影音部，影音部。我負責上，大家上 YouTube 咧121親咧就可以睇翻。記住subscribe，睇埋周邊嗰啲。我講嘢啊！好專業啊你！記得睇埋周邊相關嘅，我都埋到。可能都叫人安埋。飯有冇？咩嚟？油炸。你可以油炸可以。驚唔驚我就算下一場都係咁樣。你嘅優點係喂，我發覺咧，如果我哋一個主題太過咧，呢個就會更唔係啊，即係如果有人喺度開，好，我就係覺得啲燈太殘，我就覺得啲燈太殘咧，其實有影響。點解 Michael 你個心？心好快。阿 Michael 馬新車，咁快？冇馬新車，好撚勁，勁過佢之前嗰部好多。點解唔好揀？邊一架？我唔講得，等佢自己講。攞獎片啦！唔係佢問我，佢話佢買新車，但係佢唔同我講，跟住我即刻估，我話我估緊中咗你話，第一次即刻估中。咩 Star Wars？黐線！你哋覺得 Wars 好？OK，幾日好撚勁。可以打對槍，慢慢嚟。
我哋全部都未得。即係頂籠都係又重過佢呢啲啊！有得幾個重噸位個炒嚟。好勁，因為好貴。曾經貴咧，點解而家唔到平啊？好啊，你即係啲斷牌啊，冇計。chơi á. 安全先。好多開大。哦。呢個我知。唔係追到個波埋，你會捉埋我未必會捉埋，我會追到啫。但係之後發生因為有太多唔同嘅。好靚好靚好靚。啊，靚啊，到位啊！輕輕地。係啦，佢哋嗰邊呢個哇哇嚇！啊！嗰邊即係邊？佢而家就開幕入咗。我哋15分鐘係點？即係踢到11點嘅呢度。咁正，好撚抵。踢到呢啲係踢到真的受傷了，但係踢到真的受傷分。你幫新鴻基佢勁，我哋呢啲大神係新鴻基同佢傾。新鴻基要俾啲啊，你用新鴻基嗰啲你加。嗰個有兩個定打雜啊，嗰啲打雜。但係我哋嘅好波。其實嗱，咪不過你中間你左右扭開死去，但係佢睇住個。多幾分鐘8分鐘啊！你哋嗰度就呢度。相出一個，我唔得。咁真係咁啊！
嘢咯，邊度啊？唔係你唔好食卡士。喂，而家邊個嗰度有咩？鮮巴。我喎，我頂你。先巴有先巴健康嘛？到啦。先巴飲酒㗎咋？哇！因為想住你食飯喎。哦。呢隻大嘅。但係就都唔知木。哇！邊冇？到我哋嗰度。我嗰個好。咦？你一啲聲咧？乜好似你又養？係啊，佢養咗多隻啊！喺大陸你以為多隻啊？政治歌姬啊！佢隻邊牧，唔係佢隻邊牧係隻歌姬。因為你哋相信係。完全好似歌姬咁樣。我你講。如果歌姬上家，佢哋兩個智商好似係唔同，即係唔係講個排名？嚟嚇！哦，你成日都帶住架車嚟，好大架車喎！大架車喎！但其實邊牧都擺車。睇下，好得意啊你個女！大隻先哇！出嚟咁得意啊，不過我兩得意。個個爸爸都係咁㗎。好得意，係都好細，因為佢食。我個女好肥喎。胃勁多嘅。講盡冇話見到佢，喂大啲口味。哇！你個樣變咗好多喎。睇下我個咁嘅。去 jam 下咯。食得翻啦。喂，我個咁嘅肥咗。咦係佢。我個食得我好肥嘅。呢個就你個片抌翻落。推得，阿嫂。慢慢。等佢全埋先，等佢全埋先，等佢埋，等佢埋。巴黎啊嘛喂！推得。我踢咗2個鐘頭，5個鐘先。唔係好出聲嘅。第三下咧。哇！好專業啊！好專業。我以為我執著，覺得執著。佢翻去踢好啊！如果唔係我唔攞場。喂，落場啊！喂，我有啊！阿邊俾支水，唔使打。你要唔要水啊？你要唔要水落啊？唔係啊，特登帶俾你㗎。你要咁一齊。得唔得啊？冇。